晚到依家一晚都冇瞓過覺啊，因為我琴晚去咗個渣男屋企附近啊。啊？係啊，我琴晚仲打咗幾個電話俾佢，但係佢唔聽咯。靈芝孢子粉啊，你等等先。阿梁仔啊，你幫我搵幾盒靈芝孢子粉放出去啊？可唔可以拍4發6噶？冇拍4發6噶，你繼續講。唔知有冇啊？即係話你講。我琴晚到依家我真係冇瞓過覺，因為我就去咗個渣男屋企附近揾佢啊嘛，我打咗幾個電話俾佢，佢都唔聽，跟住我今日真係我冇辦法，我就5點幾鐘我就去到佢屋企揾佢老婆啊，跟住佢老婆見到我情緒都係好激動嘅，後尾我哋就你等等先啊，靈芝孢子粉啊，靈芝孢子粉上咗10份啊，你需要嘅點擊入去，你話乜嘢啊？你話你係尋晚連過我嘅係咪啊？係啊，我係尋晚連過你嘅咪嘅。尋晚晚上係尋晚晚上10點幾鐘嘅時候。哦，我睇下你係邊個？你係個同學係咪？定係朋友嗰個嘅？係啊，我同我高中同學啊嘛。咁你講。你琴晚我咪已經。尋晚你同我講過啦，你係離咗婚嘅，然之後你同你嘅高中同學重遇咗。係啊，我尋晚同你講過啊嘛。跟住我就尋晚到依家，我同你落咗咪之後，我就尋晚到依家我都未瞓過覺啊，因為我去咗個渣男屋企附近啊。我仲打咗幾個電話俾佢，但係佢都唔聽。我今日我真係，我越諗我越唔心甘啊！我就今日5點鐘我就衝咗去。唔係花都嗰個啊，唔係阿娟啊。尋晚有個女仔連咗上嚟㗎，高中同學啊。係啊 ，Apple Tree 啊。你繼續講啊，唔好意思，有啲人唔記得你啊。你繼續講啊。即係我今日呢，我就衝咗上佢屋企揾佢老婆啊嘛。後尾佢老婆見到我，跟住情緒就好激動，我哋就嘈咗起身。因為我媽呢，我講下你係同個老婆離咗婚，唔係同個老公離咗婚，然之後你呢就識翻個高中同學，個高中同學同你去飲酒係咪？飲咗之後呢，你叫佢負責任。係，但係佢未離婚，係我離咗婚啫，佢未離婚。你繼續講啊。跟住我唔係上到佢屋企咩？我見到咗佢老婆啊嘛，跟住我哋仲嘈咗起身。後尾佢老公阿媽真係叫我走啊嘛，我就一直好堅持就喺嗰度等咗個男人翻嚟。當時咧我真係已經好明確咁話咗俾佢阿媽知，我已經有咗 BB 啦，但係佢阿媽對我嘅態度都係好惡劣、好唔好嗰種咯，仲想你需要佢咩態度啊？甚至仲想用。我想問下你想用？我要佢。我想要佢對我負責，因為佢之前同我講過佢對我負責。你要佢負責，但係佢阿媽唔係佢啊嘛，你要佢阿媽點算啊？所以我依家真係講，我唔知點算咯。我依家真係講，唉。你講。我依家有，唉，即係講，我真係想佢俾翻個交代我。我都同佢阿媽講咗，我係有咗 BB 噶啦。我就係想佢仔俾翻個交代我啫。跟住佢老婆聽到，就突然間話肚痛唔舒服，呼吸好困難，跟住就 call 咗白車去咗醫院啦。依家佢老婆仲喺醫院度吸咗氧。跟住個渣男呢，佢就加翻我微信啊，叫我話冇再去佢屋企打攪佢哋啦。雪姐姐啊，我依家真係想話，我想連佢上嚟同佢做個了斷啊，你幫下我啦。我唔幫，唔好意思。我唔會打過去嘅。點講呢？人哋有家庭嘅，係咪先？你話無啦啦呢，你叫我過去或者點樣嘅話呢，就費事啦，姐姐。你而家係約咗佢定係叫我打過去啊？我已經同佢約咗噶啦，我真係想小圓姐姐嚟呢度，同佢上嚟做個了斷咁啫。
我要佢俾翻個交代我。哦，即係你兩個想連上嚟一齊傾係咪？係，等直播間啲朋友同埋少燕姐姐你幫我評下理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佢老婆係咪有咗 BB 啊？係啊，佢老婆都係有咗 BB 就嚟生噶啦。咁你叫佢連上嚟啊？嗯，好。你叫佢連上嚟啊！聽聽佢嘅故事，感悟自己嘅人生啊，好唔好？我把聲好沙，有冇評論員啊？我把聲好沙，有冇呢想評論嘅朋友仔？如果有評論嘅朋友仔呢，歡迎連麥。有兩個匿名連麥啊，我睇下邊個吓。喂，你好，遠。哦，呢個姐姐嚟嘅。喂，你好啊。你好。係。女仔嚟嘅喎。呢個表姐，琴日已經連咗上嚟啊，所以頭先佢一連咪我就知係佢，所以我已經話佢係表姐。呢個女嘅心地好差，你個人品、你個為人亦都好差。琴日所有評論員已經同你講得好清楚，少燕姐姐亦都同你講得好清楚。真係諗唔到你。已經嗌你唔好去打攪人哋，再加之。我就係想個男仔對我你唔好再想，你唔好想，你知唔知你已經搞到去人哋屋企，人哋尋晚先講完啫，你尋晚你就行咗去人哋屋企喎，姐姐。你個同學亦都好清楚同你講，唔好再打攪佢個家庭。既然你個目的，你話你琴日喺連咪嘅時候話要我哋冇人幫你，你就要揾人哋老婆嘛。好，你做到咗啦，你亦都揾到咗啦，你亦都將一件事搞大咗啦。但係嗰個男嘅亦都立場好堅定，同你講唔好再揾佢，同你了斷咗啦。嗱，我聽啦，你等等啦，有一個匿名連麥難打，你點解唔俾翻自己一個體面呢？你知唔知你而家所做嘅一切係你自己搲爛你自己塊面？係你可能對人哋動咗少少傷害，但係佢話要對我負責任啊嘛。你好歡喜，你唔好傻啦！對你負責任，你明知人哋有家庭，點對你負責任啊？你又咪就要名分，因為要錢，係咪？你而家又想做綠茶，又想做婊子啊！你知唔知你兩樣一齊做啊？已經衰上加衰啊！因為佢之前已經應承我話喜歡冇咁多因為㗎，冇咁多因為㗎。上面嗰個表姐冇咁多因為㗎，你哋都係成年人嚟㗎。喂，因為佢之前同我講過話會離婚，要為自己嘅齊行為負責。你今年唔係13歲，唔係16歲，唔係18歲，你而家今年已經成40歲啦。你要為你嘅行為負責。你尋晚你行咗過去，你真係過分啲喎，阿姐姐，尋晚喎，唔係幾時喎？其實我話得好沙㗎啦，我聽到有啲難受。尋日好多人勸過你㗎啦。小英，你唔使鬧佢啦，你唔使講佢，等我哋嚟。呢位姐姐，其實大家都係女人。嗱，我唔出聲嗱，我叫啲人聽聽啦。等我同你講，你亦都應該唔係第一次聽小婉嘅節目，冇聽應該聽咗好多次。正因為大家都係女人，大家都係企喺公平、公正、中立嘅角度去分析每一件事情。你琴日上嚟，大家已經好中立咁，冇咁多。但係你知唔知啲人講嘢尊重？你而家起碼嘅尊重你都冇。我同你講緊嘢係咪先聽我講完？咁你應該都要企喺我立場裏邊諗下係咪？你大家都係女人，咁嗰個老婆而家係唔想對我負責咁人哋老婆係咪女人？你做咩要傷害人哋老婆？你同渣男之間嘅嘢，你點解要連累及殃及人哋嘅老婆，傷害佢？係因為佢之前應承我話佢對我負責任，我同你講，你越係咁樣做，越係冇人去幫你。你知唔知你而家變咗係？即係過街老鼠啊！我真係都唔知點樣講你，你連自己最學嘅體面都唔俾自己。你以為你今日上嚟會有人幫你咩？你今日上嚟會更加人去恥笑你。我今日上嚟係想佢上嚟同我做翻個了斷。恥笑你咋？了咩斷啊？你已經講得好清楚啦！頭先你一上嚟，嗰個男嘅已經同你講唔好再揾佢啦，已經係一個了斷啦。懶人係懶人大，我而家要佢俾翻個解釋我，俾翻個交代我。唔係，你以為你要就唔好嘈，嘈乜鬼啊！阿哥哥啊，有素質啲好唔好？嚇？等我講兩句啦，我上嚟咁耐，一句聲都唔俾我出。咁你出啦。嚇？可唔可以唔好再揾我老婆啦？我哋老婆而家就嚟生㗎啦。你係咪想揾到即係搞到我家破人亡，你先甘心啊？係你自己唔肯出嚟見我，咁我有咩辦法啦？如果當初唔係你係我唔情願嘅情況下，你對我做咗呢啲事，你會覺得我會揾佢咩？你而家係咪想背棄諾言啊？係咪唔想負責啊？有咩負唔負責啊？你又話你唔願意係咪先？
嗰晚啊，係你主動抱住我㗎，係你飲醉咗酒係咪先？咁你斷咗片，你抱住我，好多同學睇住㗎嘛。嗱，自己將最後嘅體面都撕埋佢啦，靚女。阿姐姐啊，咁你點解抱住人哋咧？你點解抱住人哋咧？講真嘅，你係咪俾咗信息人哋？我係可以食嘅咧，我係可以食得到你嘅咧？嗰晚大家都飲到暈暈頓頓咁，都斷晒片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至愛嘅，唔想俾人佔便宜嘅，你就唔會諗到斷晒片，你就唔會俾機會人哋去攞隻手嚟撩。咁我都冇諗到佢會送我去308㗎。咁你冇諗到嘅，點解你飲醉咧？如果唔送你308，你咪仲死。如果佢抌你喺度嘅話，個契哥都撩你嘅喎。嘉欣，你就當我係對唔住你啦，我當時真係控制唔住，做錯咗事。但係依家我老婆咧就嚟生㗎啦，你依家咁樣刺激佢，你知唔知會一屍兩命㗎？咁我咧，我就抵死承受呢啲咯喎，抵死俾你侵犯咯喎，抵死俾你用嗰幾千蚊嚟侮辱我咯喎，依家我仲陀住你嘅 B 㗎，你話我點算啊？你講啊，而家你要我點算啊？我唔知乜唔係侮辱你啊，係因為你都知啦，我自己有家室係咪先？我同你發生咗關係，我覺得對唔住你，但係我係一個有家室嘅人。咁其實我酒醒咗之後都好後悔，我只不過係想盡力咁去補償你。你要求我負責，一唔係就話要報警。喂，但係我有家庭啊，我點樣負責啊？係咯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嗱，講句公道話啦，退一步嚟講，我都唔驚你報警嘅，我只不過係唔想我老婆知啊。哦，咁啊，你等等先，你唔好出聲字啊。上邊呢啲姐姐連上嚟嘅評論嘅，你講下咧，你哋講幾句話。吓？倒數第2咪？唔出聲嘅？歡喜。我頭先個男嘅，佢話等佢講啊嘛，咪由佢講咯。你聽我都話啦，係啊，我都一樣係同男嘅，琴日已經同佢講咗，今日同你講要了斷啊嘛，而家你講得好清楚啦，同你以後都唔好再有關係，咁你想點啊？琴日已經好多評論員已經要你唔好咁樣去做，唔好打擾人哋家庭，係咪？成年人啦，自己做咗嘅事情，既然已經係咁樣啦，咁咪華麗轉身咯。你又唔係處女，喂，死火封號嘅喎，唔能夠講呢個嘅喎。你又唔係第一次，唔能夠講呢個㗎，封號㗎嚇。大家都係成年人冇錯，但係佢對我做咗呢啲事，佢係咪要對我負責先？姐姐你主動嘅後邊，你主動去撩人哋嘅後邊你主動你撩人哋嘅。後邊即係話大家都係話，大家都係話你心甘情願咁話，大家去撩。咁係咯。但係咧，依家發生嘅事，依家係問題係我有咗一邊，我依家點算先？我問你。咁你咪自己去搞掂咯，成年人嘅事情咪自己去解決咯。名分就肯定俾唔到你㗎啦，人哋已經好明確咁話俾你聽。如果佢當初唔知啦，如果佢當初唔係話承諾對我負責，我絕對唔會有後邊嗰幾次。我話你知，你自己冇思想嘅咩？你自己唔識分析嘅咩？因為人哋攞支槍對住你啊！如果前面發生咗嗰一次，後佢咪承諾話對我負責，絕對唔會有後邊嗰幾次。我同你講，姐姐。你講10日威度。其實我覺得你唔好成日講飲酒，你唔識飲酒，你飲醉酒你唔好去飲咯，你唔去飲咪乜嘢事都冇咯。你做乜成日都嗌嗰啲8+1嘅咧？係咪先啊？邊個手機響啊？你繼續講。即係嗰個女嘅成日話咩飲醉咩，咁你唔去飲咪乜嘢事都冇咯。咁人哋只不過係當你係交易㗎啫，人哋係俾咗錢你㗎。咁你後尾人哋又走過去做乜鬼？你又惹人做乜鬼咧？咁咪你後咯。咁飲酒同埋被侵犯呢件係兩件事，唔係同一碼事嚟噶嘛。自願係我自願㗎，咁同飲酒俾人哋侵犯又係另外一件事，係唔同㗎，兩件事係分開嘅。人哋俾咗錢嘅話，咁咪交易咯。你做乜仲要扯咁多嘢啊？你有咗邊嘅話，你俾自己解決咯。佢俾咗幾千蚊我。係掉喺床頭，佢當係咩嚟？你俾自己解決咯。佢俾咗幾千蚊我，係掉喺床頭，佢當係咩嚟㗎？當下企街邊㗎。封號嘅姐姐，你講呢啲嘢。
真係啊，講到咁明白嘅，係都要講到咁明白嘅，我都話已經係當交易噶咯。即係話你即係你個話，即係話女仔就應該其實係俾人哋侵犯咯，係嘛？係咪應該咁講啊？係你抵死，邊個嗌你去飲咧？邊個嗌你去跟人哋去邊度咧？邊個嗌你收人啲錢咧？咁佢掉咗錢喺度，佢自己又走咗。咁你話我要掉啲錢喺嗰度咩？係咪？咁咪交易咯，我都講到好明白交易啊！你明唔明白啦？成年人嘅遊戲係交易啊！其實我係唔驚你報，你話要報警嘅。唔好意思，攞你嘅嚇，你話你唔知全程唔知咁樣就係佢就係有負於你啫。咁你而家好似你哋咁講，好似你哋咁講，係咪女仔都唔可以飲酒，都唔可以着涼衫？你唔識飲就唔好飲，係咪咁樣講？你唔識飲就唔好飲。飲酒嘅情況之下要，咁係咪每個女仔飲酒飲完之後可以亂咁嚟啊？你係飲唔到你自己唔知自己咩量嘅咩？咁我冇諗到，你成賴酒，我都鬼得走。咁我冇諗到咁大3年半啊嘛，我都唔知道當時發生咗咩事。第一次情況係你話侵犯你，點解你唔報警啊？因為我侵犯咗你，咁點解你唔揾帽子叔叔啊？我當時有諗過要揾帽子叔叔㗎，係佢叫我，佢翻嚟同我認錯，佢叫我冇咩㗎，佢話會對我負責，話會講翻同你老婆離婚，跟住先有後尾嗰幾次㗎咋。你冇揾就冇揾，揾咗就揾咗，就咁簡單。嗱我算你第一次我侵犯咗你，咁之後幾次咧？之後幾次都係飲醉酒侵犯你啊？最後嗰幾次咁啊，係佢承諾我，佢對我有承諾咯，佢話會負責咯，會翻去同佢老婆離婚咯。我有個承諾，你做嘢你做唔到啊！就因為佢承諾對我負責，所以先會有後尾嗰幾次。我依家仲可能你做唔到啊！承諾。你知三當三嘅我嚟講。唔係咁我哋鑽石是穩定的，停一停啊！鑽石係永恆的，咁係咪穩定的㗎？嗱，我同我講，你兩個咧就一個當咩苦，一個就係揸咩男。唔好出聲字，你哋聽下啦。阿清風姐，你講下。其實好簡單嘅咋，姐姐。第一嘅事發嘅時候呢，如果你真係唔願意嘅，你可以報帽子叔叔。而你唔報帽子叔叔，即係默認咗你同呢個男人嘅交易關係，而啲錢你又收咗。佢冇收啊，清風姐佢冇收啊。係。我冇收到佢嘅錢。清風姐嗰啲錢冇收嘅，抌咗5000蚊喺床頭，佢冇收喎。琴晚講咗啦。佢話要我負責，我都冇話佢有同你結婚。因為當時佢抌咗錢喺床頭度，我已經打電話俾佢啦。我話如果你咁樣係咩意思？如果係咁嘅話，你諗住唔負責，我就要報帽子叔叔噶啦。跟住佢就翻嚟話同我認錯嘅話，要同我一齊，話中意我，要對我負責，話仲要同我結婚。你威脅人哋啊，姐姐，你頭腦清醒啦！冇話要同你結婚啊嘛。你剛才咁樣就係威脅人哋啊，報帽子叔叔，人哋幫我點點肯定怕啦，姐姐。幫我點點讚，想個粉絲唔係話同埋人氣標。威脅佢，係佢自己當時係有咁嘅承諾，所以先會有後尾個承咩諾？我琴晚都同你講咗啦，你同你前夫啊，點會有承諾咧？我琴晚已經同你講咗啦，你同你前夫未離婚，過得要生要死嗰時，佢咪同你承諾一生一世啊？驚你知唔知？你話要報警啊嘛？唔係呢個男嘅，你唔使驚。唔係嗱，我一提講，人哋話負責可以冇問題。咁人哋打咗呢個阿 B 佢，你打咗呢個同佢，或者你生落嚟係你自己嘅事。咁呢個男嘅最多就係俾撫養費你。我係女人嚟㗎，我係一個女人嚟㗎，呢位哥哥，我係一個女人嚟㗎。如果你話叫我去落阿 B，對我身體係有傷害㗎。你知唔知啊？一個女人要落咗 B 會傷害。同你講，你係成年人，你做咗咩事你都要自己去埋單嘅。呢個男嘅可以去埋單，你自己亦都要去埋單。係啦，我覺得嗰仔講得啱啦。我已經承受，係我已經願意承受，我應該承受嗰部分係咪？呢個下邊呢個男嘅，你唔好咁得戚喎。你其實都係一個渣男嚟嘅喎。哪怕個女嘅佢點唔檢點，都要有渣男先可以做成渣男渣女嘅喎。你唔好以為你好得戚，唔係我哋幫你喎。係咯。呢個姐姐，而家佢仲想喺度顛倒黑白。呢個姐姐啊，
其實你依家去揾無子叔叔都唔遲噶。我話俾你知，我知道我依家冇得戚，我知我做錯啦，我知我有錯，依家我承認錯誤，我嚟補償你。咁你承唔錯誤，你嗰個態度，依家你名分俾人哋唔到，你咁賠幾多錢俾人哋？我冇話佢要對佢，我話對佢負責啫，我冇話要同佢結婚㗎。咁咪咯，你依家佢要你名分，你俾唔到人哋。4蚊俾我講下先好唔好啊？我老婆都依家準備緊生㗎啦，咁我想問你，你依家出嚟4蚊俾我講下得唔得？唔該。我想問你，依家個女上嚟1米係想要求你話佢要求你俾名分，你依家俾唔到啦，表態度俾唔到啦，咁就除咗名分就錢啫。咁你名分俾唔到，你最起碼錢俾到人哋嘛？呢位靚女，我同你講，我已經轉咗10萬蚊俾佢㗎啦。哦。咁咪交易咯。咁咪如果10萬蚊轉咗俾你，1米你收皮啦。如果係咁嘅，你人哋轉咗10萬俾你，你仲上嚟咧？轉咗肯定收咗㗎啦。1米你收咗未？俾咗佢噶啦，你哋就仲想我點啊？佢收咗哥哥4米嗰個哥哥，你收聲先。我哋而家要問嘅係1米嘅姐姐，唔該你正面回答我哋，你係咪收咗人哋10萬蚊？嗰10萬蚊，我係收咗。如果唔收咗，你話如果我 B 生落嚟，我 B 點算？我 B 生落嚟，咁你上嚟仲要乜柒啫？咁啊，收到人哋10萬蚊。咁你係覺得佢10萬蚊唔夠係咪？10萬蚊，依家10萬蚊，你覺得10萬蚊可以買到我資源同埋我嘅人生咩？呢啲錢，呢啲值咩錢啊？我邊係冇咗㗎，10萬蚊好多咩？你有咩尊嚴啊？我問你。你有咩資格講尊嚴啊？知三當三。你自己去。我就係想佢買1米，我就係想佢負責嘅啫。我想問下你，我想問下你，我講句話得唔得？佢點負責啊？佢自己有頭家，佢老婆就嚟生，佢點負責？我問你。俾咗10萬蚊你都唔係負責。我想我 B 出嚟有聲爹哋叫啫。咁你生咗出嚟一樣可以叫爹哋㗎。俾咗10萬，佢已經負責咗啦，佢又收咗喎。你1米啊？1米，你個 B B 生出嚟，佢係生活父親呢樣係改變唔到嘅喎，你一樣可以叫好少嘅小學仔，你一樣可以叫爹哋嘅喎，你想要咩啫？首先第一，你係知三當三；第二，你收咗錢；第三，你唔服嘅話，你想要嘅嘢你要唔到，你可以，你依家揾無條叔叔都唔遲。如果係我同你講，佢冇可能抌得，佢冇可能抌低佢依家呢個太太，佢同佢一齊嘅。如果好似呢位姐姐你咁樣講嘅話，咁我就坐正我係3咯喎。如果咁樣嘅話，係佢對我唔住，你仲係3，其實我根本就唔係一個想做阿3嘅人，係佢害咗我一世。佢都知道我唔係一個好出面嘅人嚟㗎。可唔可以俾我講一講？啊，你講嚇。上面個姐姐，首先第一個你而家可以去揾母子叔叔，但係問題係你只能夠證實呢個男人同你有女感情，你係冇證明你當時係願唔願意，因為呢個男人做咗啲乜嘢啊？咁第二個呢，就係可以話俾你知，你肚裏邊呢個 BB 你係有權可以選擇生抑或唔生，但係呢個下邊嗰個哥哥呢，佢係已經俾咗10萬蚊，轉咗10萬蚊俾你，你又收咗呢10萬蚊。你剛才講你嗰幾千蚊冇收可以，但係你已經收咗人哋呢10萬蚊。呢10萬蚊好多咩？我想問。我唔理你嘅多定少，反正你收咗。嗱，靚仔，你係轉賬定係點樣俾嘅呢10萬？係。佢呢度轉賬俾佢㗎，喺銀行轉賬係咪啊？而且我老婆依家仲喺醫院啊！你哋可唔可以放過我啊？等下先，你都知道我一路嚟都唔係想做阿3嘅人啦。唔係，人哋聽我講完先，我問下你，呢個男嘅你係銀行轉賬係咪？係咪？係咪銀行轉賬？喂？你俾咗10萬蚊有冇備註係咩嚟？嗱，如果銀行轉賬嘅話，收咗㗎啦。嗱，你聽我講完先。如果呢個女嘅，你可以去報母子，你都係同罪，因為佢呢個一直肯定係交易㗎啦。咁嘅話，人哋呢個男嘅可以再屈翻你一句，你係夠勒索。你可以去報母子，隨便你去報。你呢個已經構成咗係勒索㗎啦。呢啲唔係承諾，你有冇證據？你有冇證據？你老公夠承諾你愛你一生一世，點解要離婚呢？我有。鑽石都係永恆的㗎，點解鑽石係永恆的嘅咩？
你同我我問你啊，傾偈嗰啲，我梗係有記錄啦。冇呢個㗎嘛一咪啊，同你講啊，送你兩個字啊，你都係一個無賴啊，真係超級無賴嚟嘅，你係個呢個男咁唔係知足嘅無賴啊！嗱呢個男嘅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佢報冒展，你就俾佢去報，佢嘅話都要一齊養貓，因為佢係屬於係敲詐勒索。哦，多謝一陣等你。因為呢個原本就係一場交易嚟嘅。下邊嗰個哥佢係你係咪想喺度逼交易死我？不道德的交易，你你係咪兩個喺度想逼死我？唔通你老婆有咗，我而家都有咗，你老婆係人，我唔係人咩？嚇？你去死你而家你我去死，老婆有咗，你又叫佢生，我有咗，你叫我咩咗？冇人嗌你唔生啊，你可以生啊。老婆係合法嘅，你唔係合法嘅。我都講咗咯，生唯一嘅唔生差別就係佢老婆係合法嘅，你唔合法你嘅。嘅權力，生唔生係你自己嘅權力同埋你嘅責任。唔好去辱罵嚇，我又違規啦嚇，違規啊邊個？我十一維度空間俾台咗，係違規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。嗯。嗱，我今日咧，我把聲好沙。依家二米個男嘅，既然已轉咗錢啦，其實對呢個女嚟講嘅話俾你聽，大家同埋唔好爆粗啊唔好爆粗啊依家都唔企我哋女，我角度啊，我都唔會企呢個女嘅方面諗啦，因為佢太無賴啦。既然你俾咗錢佢，你翻去好好服侍你前老婆，唔好去再搞三搞四就得啦。因為呢件事咧，嗱，你聽我講，大家其實都係女人，應該喺我角度呢邊諗下，如果係發生喺你身上，你會點？你等下先，你可以一針見呢件事咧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件事嘅謎底已經出咗嚟噶啦。呢個男嘅好有錢，然之後俾呢個女人盯上咗，然之後咧就設局喺度，但係初次見面嘅時候又攬又咩，撩到呢個男人好興，跟住咧就有咗第一次，跟住又開始捉啦，不停就捉啦，捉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因為姐姐唔係我主動去撩佢嘅，係佢主動撩我噶。你要知道，唔係嗱，我。如果我冇聽錯嘅話，第一次係你喺嗰度又攬又錫，對佢又攬又錫嘅。如果我冇聽錯嘅話，係啊，係佢。你話你唔願意啫，你嗰晚你點解主動攬住我啊？係嘛？你諗住我咁多同學睇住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呢個靚仔，我話俾你聽，就係因為你有錢，你俾人盯上咗。我當時我都講咗，我當時係飲到暈陀。嗱，依家我同你講一個重點啦，唔好嘈。嗱，唔好嘈，我依家我問你一個重點，你同佢去308嘅時候，係佢行住去定係點樣入去嘅？我覺得姐姐你講得啱，我係有銀紙，但係我銀紙係我老豆老母嘅，唔係。你聽我講咧，你聽唔聽得明嘅啫？呢個靚仔，我問你當時同我去308，係佢係咪行住入去嘅？佢話頭暈啊，扶住佢，佢係扶佢，佢行得喐㗎係咪？行得喐。咁咪係咯，行得喐啊，證明冇事啦。你唔係俾人哋孭入去噶嘛，係咪？你唔係瞓住覺入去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證明你係自願噶咯。你咁講，我就要反駁下你噶啦。唔通你飲到暈陀陀，你係要人抬住你入去嘅咩？姐姐，我問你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真係你當飲酒嗰啲人係咪傻嘅啫？你問下呢度喺度飲酒，邊個未有飲過酒嘅話？Sam 哥，我未飲過，我未飲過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去飲酒，如果稍為覺得自己有少少暈嘅時候，就一手咁樣去捉住一個女噶啦，因為只要個女嘅先可以保到你安全嘅，呢個係最基本嘅一個道理嚟嘅，你唔識咩？唔係嘅，一針見血。我飲咗酒，我醉嘅情況下，我覺得醉嘅，我自己會走嘅，唔會揾到個男嘅。仲對呢男嘅有咁遠走咁遠嘅，唔會坐埋呢男隔離嘅。你仲話攬住人哋？我去飲酒，如果係覺得有啲唔對路嘅話，自己暈嘅時候真係㗎，死拉住一個女人嘅手㗎。我話埋俾你聽啦，你去惹啲男人做咩啊？一陣間佢有愛，佢嗰啲小愛惹埋俾你咧，你有病㗎？有邊個都有意識㗎？邊個醉過都有意識㗎？如果飲酒唔係你做不道德行為嘅一個藉口。如果佢係話係有心嘅，佢送我翻屋企㗎嘛。咁點解要送去308咧？係咪？係因為平時同佢微信傾得太熱啦，太熟啦。埋你啦，你當時我話咩？呢個女嘅咧係做過功課嘅，嗱就係因為你坐喺邊度咧，呢個哥哥錯，你坐喺度，你有錢，你俾人盯上咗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呢件事嘅謎底已經出咗嚟啦，你聲都唔聲，你打咗10萬蚊俾佢。如果係普通嘅家庭，點樣打10萬蚊俾佢？我問你。我淨係唔想俾我老婆知道，點不知佢琴晚去揾咗我老婆咧，搞到依家。琴日嗰個喺度啊，嗰個阿叔喺度啊，講到口水都乾啦，打2、3千咋。
係啊，仲有咧，你話我哋真係諗唔到，佢朝頭早佢竟然真係走過去揾你老婆喎，真係揾你屋企嘅。姐姐，琴晚我同你講，我都話咗我我話俾你聽，你亦都嗱，我話俾你聽呢個哥哥，你亦都唔怕佢大你，你亦都唔怕佢大你。佢話報警，你即刻應承佢，你即刻應承佢。我話俾你聽，嗱呢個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其實你勸好就收啦，人哋個老婆就嚟生啦。你成日都話你係女人，你自己做過啲乜嘢，你心入邊清楚。你自己你揞住個良心嚟講，你呃邊個啫？就係因為你喺度做功課，知道人哋嘅男人有錢，所以你就俾你盯上咗啦。我清楚啲乜嘢？我就係佢就係利用我對佢嘅信任。俾咗10萬蚊你㗎。你哋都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，我知道錯啦，我其實大家都係同學咁大啊！佢唔會盯實我，因為我啲銀紙全部我老豆老母嘅，但一係大家幫下我搞到依家我真係好彷徨。畢竟我哋係同下一場，我依家坐一唔係我再補多10萬蚊俾佢啦，如果唔得，你睇下咁度水嘅喎。唉，琴日嗰個係1000、2000啦，講到口水都乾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哥哥你俾人盯上咗啦，知唔知啊？你真係㗎，你一有錢俾人盯上咗啦，話俾你聽。佢唔好再搞我，佢唔好再纏住我就得㗎啦，我冇其他要求㗎。你咁易又俾10萬，佢一定會而且仲有一個辦法，嗱呢個哥哥我教你啦，你要生姐姐你就要生啦。1500蚊個月，1500蚊個月撫養費，然之後咧呢個男嘅你啊搬到佢揾唔到你嘅地方，你每個月就係俾1500蚊佢養嗰個小朋友咯。1500蚊，1500蚊以後要買啲乜嘢？我想問下你姐姐。我想問你而家法律上嘅撫養費就係1500蚊啫嘛。阿哥哥你一於按你做乜要裝人彈弓啊？你做咩要裝人彈弓啊？2米個男嘉賓啊，我想同你講一句。你話再俾10萬，我覺得我唔贊同你再俾10萬咯，千祈唔好俾咗個無底洞嚟嘅，我覺得係。如果係咁，分都冇俾，叫佢生出嚟，你一於要佢生出嚟，睇佢仲怕過你，你唔需要俾佢大到你。小媛姐姐，你講句公道話啦，小媛姐姐。我講句公道話，我尋日我覺得如果佢俾多10萬蚊你，阿姐姐，我覺得佢俾多10萬蚊你咧，你往後餘生你可以揾個更加好嘅。人哋都肯拋出呢個價碼啦，我咁沙聲，我覺得夠噶啦，姐姐，我覺得夠噶啦，我覺得佢好大方噶啦。雖然咧你俾佢揸過，佢對你唔住，不如你放手啦。人哋有個小朋友喺度，人哋就嚟生啦，姐姐。一味喺度侮辱啲酒，你知唔知啊？一味喺度侮辱啲酒，我冇啊！我話俾你聽啦，你點樣醉住？只要你唔瞓喺張床度，你都有意識。我話埋俾你聽，唔係邊個未醉過？我問你，只要你未瞓覺，你都有意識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好似係淨係你識醉咁樣。我真係講到，好似你淨係識得醉過。我哋去飲酒好醒目噶。如果覺得自己真係唔掂嘅，即刻去真係嘅捉到求其攬住一個女人嘅手嚟揸實佢噶。要呢個女嘅對你負責嘅，話俾你聽啦。邊有你咁 cheap 啊？佢攬住一個男人啦，又攬又錫啊！咁好似你咁講，係咪話有少少意識？咁都唔等於我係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係一個正經嘅女孩子，你就唔會去對一個男人飲醉嘅時候係喺度又攬又錫。話俾你聽啦，有意識嘅，你唔好喺度講話冇意識啦。我當時係全身冇晒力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如果你全身冇晒力，你都會有警惕嘅。你擺到明，如果你又對人哋又攬又錫，咁你算係咩意思啊？你講你冇意識。我諗唔到佢會送我308咯，咁佢可以送我翻屋企噶，係咪？嗰個308，我再同你講，你係你自己行入去嘅，唔係人哋用部車車你入去嘅，係佢送我去到嗰度嘅。你可唔可以？你唔可以再打車走嘅咩？佢送你308，你唔可以再打滴滴走嘅咩？因為你自己都恨，你恨就講到呢個碼頭。嗱呢個哥哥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我話俾你聽。講咗啦。嗱呢個哥哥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個老婆就嚟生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冇出嗰啲咩事啦，因為就嚟生好危險噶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女嘅咧，嗱我同你講，你就直接你叫佢扯啦，你拉黑晒佢，你唔好拖翻佢翻嚟，佢中意點係點，佢中意生每個月俾1500蚊俾佢就得噶啦。姐姐啊，姐姐。我覺得咧，如果係我咧，我收咗20皮咧，我走啦。你有冇聽到我講嘢啊？佢擺到明喺度裝人彈弓，我話俾你聽。我點解唔要面啫？係咪先？你人哋都唔肯咯，你唔好害咗自己一輩子啦！成萬幾人聽住。
咁個 B 生翻落嚟之後，個 B 需要佢嘅時候，佢出現就得噶啦。你意思係咩意思？我唔明白你講乜嘢，你再講多次。小圓有得佢生啦，係啊，你出唔出現嘅話，你有本事你揾到佢咯。係啊，搬啦！呢個哥哥話俾你聽，你勸唔到一個咁樣嘅人嘅，你搬啦。等佢揾唔到你係1500個月嘅啫。阿靚仔，你唔好拉黑刪除啦，你係換過晒啲手機啦。三哥，我攞俾你上，三哥。喂，你可以問下你阿媽接受我啊，我可以唔要名分嘅買間屋，我同個仔 B 好好咁過。平時個 B 如果需要你嘅話，原來係想佢擺到面上想嘅。冇可能嘅，人哋個老母都要，個功課㗎，人哋個老母都已經乜嘢啦？你講下要完十萬，依家俾咗再俾10萬你仲要間屋啊？老數第一蚊。我同個 B 都要過㗎，係咪？我同你講解一個飲斷片嘅嗱，唔好爆粗啊嗱，因為咧我封噶啦。首先大家冇插嘴呢嗱。台手下留情啦。你問你阿媽可唔可以接受我啊？ 881我仲有我可以唔要名分㗎，買間屋冇插嘴先，同個 B 好好咁過。停一下先。嗱，一個人斷咗片咧，係完全冇意識，係行唔到路，一個人係抬唔起嚟，因為佢啲力向下墜噶，要幾個人先抬得起嚟。多謝一直等你嚇。如果你係可以行得喐嘅情況下，你係100%冇斷片係有意識。 Sam 哥你喺邊度啊 Sam 哥？我係冇晒嘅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你哋可唔可以幫阿小姐姐上個棒棒糖啊？因為咧我仲差60個棒棒糖。有棒棒糖嘅幫我上嗰個 Sam 喺邊度啊？個 Sam 啊？個 Sam 啊？嗰個廣州 Sam 啊？喺咪度啊？廣州 Sam 啊？你去問下你阿媽，佢可唔可以接受我？如果即係講接受到我話，我都講咗可以唔要名分㗎。你買間屋俾我得㗎啦。第時我同我 B 好。哇，話浪嘅話送直冇可能嘅姐姐。其實呢個哥哥都好蠢嘅，其實佢俾人釘上咗，佢依家都未知嘅。係啊，因為哥哥反正你老婆都知啦。如果佢係夾硬生出嚟嘅話咧，個官點樣判1個月判幾多銀紙咪幾多銀紙咯，等佢自己養到夠咯。點啊 Sam？反正撫養權又唔係全部你自己一個人出晒佢，都要佢而家嘈到我屋企反世界，你知唔知啊？嗱，依家仲阿藍一明，阿姨媽藍一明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嘈，我同你講兩句。你擺明係俾人捉你嘅黃腳雞仙人跳，係一針講到好有道理。人哋就係夾住你啲錢，我建議你咧，你坦白同你老婆講，真係嘅，自動認錯，跟住通過。人哋佢老婆都知道啦，醫院嚟啊 Sam 哥，佢琴晚行去揾人哋啊個女仔。你諗下，一出手就10萬喎。我同你講，你再俾得佢，仲有下次，佢個雞啄唔斷，你會好似嗰啲咩老鼠藥片貼住你嘅。佢呢個女嘅咧，純粹係揾碼頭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佢做過功課，佢釘上咗，因為呢個男嘅有錢，佢釘上咗佢啦。依家你哋覺得個10萬蚊好多錢嘅咩？我想問下你哋嚇。嗱，好啦，我答你，冇錯，呢個我答你。我問你，你咩學歷？你出去打工有幾錢個月？10萬蚊係唔係好多㗎咋？你去打工你幾錢個月？你答我呢個問題啦，真係唔係好多㗎咋？我覺得10萬蚊唔多。你去打工幾多錢？係啊，你1萬蚊咪1萬蚊一個月1年。你如果打工3000蚊，你揾10萬蚊，你要儲幾耐啊？你喺度扮咩啫？你啲咁嘅素質，你最多攞3、4千蚊個月嘅啫。呢個女人真係喺度扮晒高端咁樣係嘛？你擺到明，你都係你喺度裝人彈弓噶啦，你氹人哋入僆噶啦，擺到明啊！嗱，不如咁啦。我建議你咧就唔好再俾啦，真係嘅。不如咁啦，嗱，同你老婆認個錯，跟住通過法律途徑追討佢。係啊，你呢個又佢要生咪都要生1500蚊咪。不如我落嚟啦，我食飯啦嚇。好，真係嘅，呢個係無底氹㗎。如果你俾得佢，再俾多佢10萬，你以後仲要俾嘅。我唔係貪錢嘅女人，係因為我之前對我有個承諾，聽我講，有咗呢個 B。你冇嘈先啦，你又唔制，佢又唔制嘅，就等個官判啦，個官點樣判就點樣，好冇？係啊，阿藍匿明，你再俾你就上當噶啦，我同你講。姐姐，你俾啲意見我啦。無底氹㗎。嗱，我咧因為我沙聲啊嗱，人人都咁講啦，我同你講，嗱，你有冇聽到我講？嗱，我就算你唔貪錢都好，係咪？咁佢係阿哥哥，你會唔會同你老婆拜拜？我唔會離開我老婆。好啦，咁你會唔會買屋俾佢啊？
都冇可能，我邊有咁多銀錢嗱好啦，我冇。佢唔買屋俾你，佢亦都唔會同佢老婆拜拜。咁你生咗個 B B 出嚟，佢點算？你個 B B 點算？匿名嘅姐姐，我仲問你一個問題。咁如果佢同佢老婆坦白咗，佢老婆原諒咗佢啦，咁佢俾你嗰10萬，佢咪要追翻啲錢翻嚟啊？咁你係咪連10萬都冇啊？咁但係而家你同佢拜拜嘅話，佢俾多10皮嘢你。咁你係咪就算我冇咗呢個小朋友都好，我仲有20皮，我可以開展我新嘅生活啊？你咩學歷啊？冇俾啊，小儀。你咩收入啊？我唔建議俾，真係唔建議俾。你俾係一個無底氹嘅林德明，人哋擺明係攞個局嚟裝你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人人都唔抵㗎，呢個姐姐呢個哥哥都願意。如果俾我呢反應啦，阿姐姐嗱，我唔講俾唔俾你啦，同為女人我亦都唔為難你。嗱，人哋話唔俾㗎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呢個哥哥肯俾嘅你就退步啦，姐姐。我同你講啊，林德明，如果佢要生落嚟，等佢生落嚟做咗 DNA， 你先再同佢計錢。真係嘅，依家係唔係你都未知，你梗係死貓都唔知。俾10萬喎，你好多錢咩？攞咗10萬捐俾社會有需要嘅人唔好咩？呢位大哥，你咁樣講我就唔贊同噶啦，因為我除咗唔贊同啊？你憑咩話係你同學嘅？除咗佢之外有發生過關係，冇同過任何一個男發生過關係。你講㗎，呢肯定係佢嘅。你自己講啫嘛？點解你要咁蠢？俾佢一下俾人窒到，你俾10萬佢啫？咁咪等佢生落嚟個官點判點判咯，同你老婆認個錯，該點就點樣，10萬，佢口口聲聲唔話貪錢，但句句每一個字都係向你去攞錢，5000蚊好多咩？10萬好多咩？擘大個死口佢要啊！阿華哥封號㗎，阿邊個？10萬蚊先，你喺度講啊！飲酒喺賴啲8+1，你吔 K 啊！你唔好話阿 Sam 哥真係封啊，唔係講笑啊！咁依家係咪賴啲8+1冇咁扯火，仲要裝個局咁裝你同學，咁多個同學點解你唔裝個有錢嘅？嗱，你等下先 Sam 哥，冇出聲。唔係為咗啖氣，我係為咗唔係為咗錢，我係為咗啖氣㗎咋。咁你點樣？你點樣？而家嚟，俾多10萬蚊我就聽小圓姐姐講，我都唔想阻住小圓姐姐喺度買貨。阿哥哥你出聲。我聽到。你個心態係點樣嘅？嗱，我唔乜嘢啦。嗱，你個老婆咧而家咧喺咩院嚟嘅？如果你個心好唔順嘅，你可以按照直播間嘅人咁樣去諗。唔得嘅，我要追究到底。定係咧，我哋要簽個咩協議？如果你話你真係放手嘅呢個姐姐，就唔好再糾纏啦。係，我就係咁嘅意思。我可以同意再俾多10萬蚊佢。如果佢放手嘅話，我咩都我可以再俾佢噶。阿 Sam 哥你好，你再俾就冇底氹噶。我唔要呢個細路。我都同你講啦，呢個 BB 係唔係你都未知，係得佢自己知。你話係你就信噶。所以你俾咗20萬，佢下次再去煩你佢問到你攞20萬，你俾唔俾啊？我接受你嘅建議，我唔要呢個細路噶，我唔要呢啲細路，我唔認噶。同埋我俾多10萬蚊你以後。而家係唔係你都未知啊？人哋擺明係裝個局去裝你啊！咁多同學點解唔撲你？唔去攬你，攬其他同學點解攬你？所以我要先人局你有冇聽過？簽翻協議，跟住以後就一刀兩斷。你明唔明咩叫先人？我而家雲南啊，阿哥。俾你啫。咁好，你依家收線啦，我去揾你。揾就揾個咩啫？仙人跳啊！反正你老婆就知道咯，咁咪坦白同佢講啊，然後叫你老婆追翻10萬蚊翻嚟，佢要生出嚟，以後咧就做 DNA 係你嘅，每個月該俾幾多就俾幾多。呢個姐姐仔應該聽入耳啦，佢仲快過隻狗啊，fit 一聲落咗去。佢大你咋？阿藍叻明個仔我知道你擺明係裝個局俾你啊！咁多同學有錢嘅唔去揾唔抱你，你成班同學得你一個男同學啊！快啲解決問題，我唔想拖落去啊！因為真係好影響我屋企啊！我就依家影響到啦，人哋同你老婆講啊，人哋獅子擘大口啊！你要做好呢啲你揾個小律過去喎。好，咁小燕姐姐，你幫我呢件事，你一定要幫我。你要揾個小律過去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幫唔到你嘅。呢度有錄屏嘅。好，你知唔知啊？
我知啦。咁你到時可唔可以發俾我？如果有啊，我唔係啊，你自己去搜索啊，唔係我錄屏啊，哥哥。大把啦。你自己揾小律啊，好，你自己揾小律啊，冇扯埋小人姐姐啊。係啊，我而家雲南啊。大把律師樓啦。我知啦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啊。唉，錢多人真係煩，唉。我都想咁多啊。點解而家啲衫真係明點解啲衫真係點解可以咁？再見啊，咁多位。20萬嘅，唉。OK。有冇人俾20萬俾我啫？唔好諗啊，Sam 哥，係咁先啊。8萬我都嘥佢啦，唔使20萬嘅。再見啊。好。嗱，直播間。